你都話內銀啊，其實都有機會受影響啊嘛。咁阿梁小姐佢揸住三隻喎，都係內銀嚟嘅，1398、3968、3988咁樣。佢本身係諗住長線收息嘅，咁但係話而家啲內房呢個斷供情況，究竟佢即係仲啱唔啱可以即係揸住內銀嚟到當收息股咧，定係不如走咗佢咧咁？我覺得如果你三隻咁多，你起碼都要係工行、中銀同。中行同埋3968。O K， 三隻入邊最比較嗱，坦白講啦，三隻入邊比較牙煙嗰只應該係招商嘅，即係應該係3968。一嚟估值比較貴啦，即係無論以市盈率定係市漲率啦，尤其是你銀行睇 book 噶嘛。咁你派少 book 就係貴嘅，因為以往就係當佢喂好嘢嚟嘅喎，你係增長噶嘛。同埋息率其實唔高啦，係咪比起另外兩隻？係啦，係啦，係啦，係啊，即係呢類啦，整體即係簡單講係佢係喺內銀股入邊係屬於貴族嚟嘅，即係好貴嗰只嗰只貴。咁你喺呢啲位打落凡間咧就特別傷嘅。你另外嗰兩隻本身就係啲中年大叔嚟，冇所謂啦，即係你。中銀工行中行冇所謂啦，係咪先？咁即係相對上冇咁咩嘅，呢只係會爭啲嘅。咁其次你話第二隻如果要減咧，係1398嘅，因為其實1398喺四大行入邊都係做貸款係相對上啦，係比較鬆手啲啲嘅。所以就呢個都會係有啲啲機會，咁3988就調翻轉，即係你睇排頭，即係又唔係話一定冇事，但係四大行如果真係即係大家利是，雖然你話成銷曬都基本上都冇乜太大分別㗎啦，但係話曬佢係啦，即係各樣排頭會比較接近冇嘢，所以你如果真係要減嘅話，順次序就係頭先講啦，即係招行。工行先減招行，最後先中行，係啊，最後先中行，係啦。